復活節假期嚟到啟德遊樂場呢度，呢度呢係喺嗰個體育館隔離嘅其中一個公園啦，叫做成豐道公園。今日呢用大368日setting，咁有啲地呢就係呢種咁嘅滑磚面，咁個地勢都好複雜啊！嗱，即係近住海邊呢段呢係最滑嘅 ，OK。入邊呢嗰條共用通道呢，即係行人同埋單車一齊踩嗰段呢，就係啲少少震盪嘅一啲磚面。搭巴士呢就20A 22D， 有站就喺個公園隔離嘅啫。咁呢段呢，就係嗰段行人通道同埋單車共用嗰個路段啦。咁就呢段算係最長噶啦。頭先呢 20A 巴士站嗰度一路踩過嚟呢，一段直路，咁就去咗呢度。住宅區度，呢度以前應該係個機場嗰個跑道位置嚟㗎。呢度咧就進咗啦，佢就未正式開啊，再前啲就咁，佢應該係我諗佢應該之後會通晒嘅 OK， 但係咧就我哋嚟到呢個位咧，後邊就未開通。咁個範圍其實都算大嘅，沿住呢個海皮邊一路踩咧都好舒服嘅。咁就頭先見到有保安姐姐嗰啲，見到佢無信社因為呢個共融公園啦，咁其實就會應該寬鬆啲嘅。個位咧係如果你帶埋小朋友一齊過嚟踩嘅話咧，我覺得都夠玩嘅。但係就注意咧，佢嗰個磚面唔係認真好平，但係咧亦都會好過咧有啲好震一格格嗰種磚咧，就會相對係好少少。咁我就覺得我用大碌踩冇問題。你咁樣係影鼻哥窿喎。Hello， 好，我哋出發啦 ，Go！ 我哋去參觀啊，呢度啦。去旅行啦。好啦 ，Go！ 去旅行啦，出發。我哋冇帶背囊，冇帶。V 字搭下先。O 唔 OK？ 習唔習慣啊？習慣啦。好，加油 ，Go！ 鏡啦，不如。係，跟住嚟啦喂。呢個公園呢個風景好靚，好舒服啊！你冇喺啲雲景呢度？好，睇下邊個最安全地返到去，唔使快啊！但係要急啲。做個速度溜冰姿勢睇下，哇！單腳線好遠喎，咁震嘅地下都單腳線啊！小心啲啊！繼續。上到嚟啦，我哋終於睇下咪好靚先。哇！呢度都幾靚喎，呢度話係。打開腳，轉多啲，轉，係啦，再轉，要停啊！兜上嚟，係啦，扭啦，不斷扭，可以扭細啲個圈。如果你想快返少少就細啲。係，好好喎。嗱，前面唔覺得要停啊，因為馬路。係，
係。停啊停，兜翻上嚟，兜上嚟。係。啱。我哋嚟到啟德主場館啦喎，而家係去探索一下邊度有可樂賣嚟飲。可樂，可樂，可樂，可樂。哇，咁唔健康㗎你哋啊！打招呼先，打招呼先。Hello，我哋過嚟參觀啟德體育園啊！溜冰探險隊，我哋下一站去邊度？買可樂，買可樂。買可樂。好任務買可樂任務高喺呢邊啊，右邊出發去。好靚喎，主場館喎呢度。Hello，同個主場館影相。買到可樂啦，終於。唔健康探險隊啊，呢個係全部都係汽水啊！